大家好，我係 Cody， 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。2026嘅第一條片，祝大家2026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，每日都開心，又可以食到好多好好嘅雪茄，同埋飲靚酒嘅。有咧信息同我講話，點解我咁耐都冇拍片呢？因為咧真係非常之忙碌嘅。有各種各樣嘅事情啦，然之後再加上咧，我又唔知拍啲咩題材啦，所以咧就一直都冇拍到片嘅。咁大家放心，我即將落嚟得閒嘅時間咧，會再拍多啲片俾大家嘅。咁如果大家中意我呢啲片咧，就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啦。咁今日開始嘅片段咧，就係講最近我比較中意食嘅啲雪茄啦，分別係啲 regular 啊、地區版啊，或者啲年度限量版。它係一種令我放鬆、relax 或者係同朋友傾偈時候會享受嘅一種啦。咁其實咧雪茄咧，我係有平嘅我又會食啦，貴嘅我亦都會食啦。咁近期咧，我最中意食嘅呢幾款雪茄咧，我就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呢排我覺得狀態食咗咁多款雪茄之後，我總結覺得係我個人好中意嘅，然後分享俾大家。先咧。第一款咧就係 regular 開始啦，咁我大概咧平時咧半個鐘頭啊，或者係45分鐘到咧，我想食一支雪茄嘅時候咧，我就會諗起呢個 Monte Cristo 嘅 Mon4嘅。我相信咧呢個咧係咧最入門級或者係最常見、最 popular 喺市面上，亦都係最多見嘅一個古巴嘅雪茄 Monte Cristo。咁佢呢一款咧咁啱咧，我通常食佢咧都係可能係瞓醒嘅第一支煙啊，或者係即係晏晝嘅時候食嘅第一支煙咧，我就會揀 Monte Cristo 呢個，因為佢會相對咧比較柔和輕身少少啦，再加上咧佢個價錢又唔係特別貴啦，我覺得係好容易 handle 嘅一支煙啦，同埋咧佢係有少少 nutty 嘅。我個人咧通常咧朝頭早咧我係會飲杯咖啡啊，或者飲杯茶咁樣嘅，所以我覺得咧配 Monte Cristo 嘅呢個 Mon4咧係非常之好嘅選擇。同埋如果咧有啲人問我話我係女士或者我係啱啱初食雪茄嘅時候咧，我應該第一支係食咩咧？我係成日都會推薦呢個 Mon4嘅，因為佢係好 easy smoke 咯，所以咧大家可以嘗試下。呢款 regular 我成日食嘅咧就係呢個 Vigia 啦 ，Trinidad 係我最中意嘅牌子啦。咁近期咧我食嘅，我覺得佢Vigia 唔知係咪因為咧佢呢排嘅狀態啊比較好啲啦，同埋咧呢排咧我通常咧食一支煙咧大概都係1個鐘頭內啦，咁我覺得咧呢支係啱好就係呢個 size， 但係咧呢個 ring gauge 就相對咧係粗身少少嘅。咁如果係中意手感有嘅話咧，其實我覺得 Vigia 呢個作為一個regular 煙都唔錯，同埋咧我好中意佢有種係奶油 creamy 嘅嗰種味道，係我非常之放鬆嘅，亦都係我有時候朝頭早嘅第一支煙咧，我就會揀 Trinidad 呢個嘅。第三款我成日食嘅 regular 就係 Partagas 嘅 D4 啦。咁相信好多人都有聽過 Partagas D4 呢個品牌啦，亦都係相對喺古巴雪茄入邊咧係好經典嘅一款。但係咧 D4 有一個咧就係咧佢個口感係相對比較濃郁少少嘅，所以咧我通常如果係攞嚟當佢係 regular 食雪茄嘅話，我通常喺夜晚食嘅比較多啲嘅。特別係有時候咧，我個人咧係有一種就係瞓覺之前咧要食支雪茄嘅習慣嘅，或者會沉思啊嗰啲咧，即係夜晚食雪茄咧，我好多時候咧都會揀 D4 嘅。咁 D4 咧個口味咧會相對係濃郁啲咧，我覺得咧夜晚咧你食完個飯嘅時候咧，其實即係你太淡咧，你個口腔咧個味覺咧已經係沖淡你成日食咗好多嘢啊嘛，所以咧個
個口腔咧就會想再接受啲 power 啲嘅，咁D4 就係咁樣咯。我曾經咧有人咧問過我話，我啱啱初食雪茄，可唔可以食 D4 咧？咁我覺得咧 D4 啊，講真就係咧，因為佢個口感相對真係濃郁啲啦。如果你冇食開雪茄或者你冇食煙仔嘅習慣咧，其實 D4 佢個口味好濃郁嘅話咧，你啱啱新手食佢咧，始終會有啲坑嘅。我覺得咧，新手嚟講嘅話，你一定要接受到，你首先你個腦要諗到就係佢係個口味會比較濃郁啲先嘅。如果咧你係完全你係想好輕身好 relax 嘅話咧，其實就可以食我頭先講嘅Vigia 或者 Monfort 會好啲咯。分享咗3款嘅 regular 啦，其實近期咧我係偏向咧真係食好多嘅地區版嘅雪茄嘅。咁我呢排咧地區版咧，我永遠食嚟食去咧，最終都係食呢3款嘅地區限定版。咁我就逐一介紹先。第一款就係 La Gloria 嘅比利時地區限定版，就係 Maduro Especial 嘅。咁呢個咧，佢個 size 係 Corona Especial 嘅 size 嚟嘅。呢個係我好中意嘅一個size 尺寸嘅，因為佢係咧。個 ring gauge 唔會係好粗，即係幼細型咧。對於我嚟講，我覺得係好舒服、好優雅嘅一個 size 嚟嘅。咁我平時不嬲咧，都係中意 Corona Especial 呢個 size 啊，即係例如好似呢款啦，或者 Cohiba Corona Especial 啦，嗰啲 size 或者 Fundadores 咧個 ring gauge 啦，都係一樣嘅，即係幼長型啦。我係好中意呢種 size 嘅。咁La Gloria 咧，其實講真啊，佢啲 regular 咧普遍我都係唔中意，因為我覺得係怪怪地有陣青青地嘅味道。但係我咧係勁中意食呢個比利時嘅呢一款地區限量版。我覺得咧佢咧啲地區限量版咧雖然係有好多參差啦，但係呢款比利時嘅咧係真係好好食。我覺得佢係好優雅、好淡、好容易入口，即係。好香淡淡地嘅，佢唔會俾你一種好衝擊味蕾嘅感覺，但係佢係一個令你好舒服、好輕身，你係想放鬆嘅嗰種感覺咯。咁如果咧係接受咧就係幼身少少嘅 ring gauge 咧，咁咧其實大家可以試呢款，同埋再加上呢款平啊。咁咧我頭先講我中意食呢個 Corona Especial size 啦，之後我又發現咧。關 Lopez 呢個荷蘭咧，又係同一個型，即係同一都係 Corona Especial， 大家可以睇到啦。跟住我又試呢個啦，呢個一樣，我覺得好正，就係佢好淡身，同埋呢個型號咧就係即係可能係因為我中意呢個型號嘅關係咧，所以我係有加分到啦。但係呢兩款嘅分別咧，呢個咧我覺得咧佢係個味道會再出啲嘅，反而呢個關 Lopez 咧，佢係好淡嘅，即係咧我會形容其實佢係有少少女人雪茄嘅感覺嘅，因為係好淡身。如果係中意好濃味嘅咧，就未必會適合咯。同埋我覺得呢一款咧就係適合咧當日嘅第一支煙啦，或者係你嗰日你淨係會食一支啦，同埋你係中意食淡身嘅人先會食呢支咯。如果你係本身你係偏向你就係中意食 Partagas 啊、Bolivar 呢啲，即係同埋即係 Cohiba 嗰種係好厚身，即係中度啊或者偏高嘅人咧，咁呢一款係唔建議嘅。但係如果你係中意食啲好淡嘅話咧，我覺得咧呢兩款咧都可以試，同埋咧我覺得。以地區版嚟講，各方面依家雪茄升到咁貴咧，呢兩支煙嘅價錢啊，各方面性價比各方面都好好，所以我係呢排狂食呢兩款煙。第三款我成日食嘅地區限量版咧，就係呢個 Diplomatico 嘅瑞士啦。咁呢一款咧係新推出啦，咁我相信咧好少人會睇過 Diplomatico 呢個牌子啊，因為其實咧 Diplomatico 咧以前都有出 regular 啊，例如
number 4啊、number 1啊、number 2啊嗰啲，但係後尾咧佢已經係減產停產啦。然後咧 Diplomático 咧開始係專注做地區限量版咧，而地區限量版咧佢都出得好少嘅，即係例如佢最出名咪就 Diplomático 有出武士道啊嗰啲咯，但係佢相對我覺得呢個牌子咧，如果你發現咧佢有出啲地區限量版咧，你全部都可以試嘅，因為我發現咗呢個牌子一出嘅地區限量版全部都好好食，就例如好似呢個，我當初咧點解一嚟我係見過，咦 Diplomático 喎，應該唔錯，再加上佢子彈頭呢個咧，粗身成個 ring gauge 啦，都係比較中意啦。咁我咧呢支咧就係平時咧，如果我食個半鐘度咧，我就會食呢支嘅，因為我唔知點解咧，我硬係咧，即係呢啲比較粗身少少嘅咧，我會慢翻食少少嘅，所以我通常我食呢支咧就大概個半鐘嘅。咁呢支個特色咧，就係佢有少少甘草得嚟咧，有少少 nutty 嘅嗰種，同埋咧佢變化係有嘅，但係同埋咧佢個味道又唔係好淡啦，中度啦，但係因為始終咧佢係一個新出嘅。瑞士地區限量版咧，咁佢到商標呢個位置咧係會有啲辣嘅，但係我覺得係完全唔影響佢成支煙嘅口感，所以咧呢排我又成日食呢個嘅。就講我呢排我最中意食嘅年度限量版就係得兩款嘅啫，一個係淡啲，一個就係濃啲啦。咁首先咧就係 Ramon 嘅呢個2024年度限量版啦。咁呢個 size 咧。Double Edmundo size 咧，我係個人咧，如果我時間好長咧，2個鐘頭度咧，係我好中意嘅一個 size 型號嚟嘅。咁佢呢個咧係好淡身，同埋咧，我覺得呢個個潛力咧係無限嘅。佢就好似Ramon 咧之前有出過2015年嘅年度限量版咧，一開始咧係勁多人鬧嘅，後尾咧即係佢咧。擺咗一段時間咧，佢就越嚟越好食嘅，同埋佢係非常之香啦。但係呢一支煙咧，佢個整體嘅口感咧，係淡啲嘅，即係冇以前咧我哋咧成日覺得咧佢會唔會係有啲中度 nutty？ 佢唔係咯，我覺得咧呢支年度限量版比佢平時啊，即係 Gigantic 啊，或者係啲RASS 咧，嗰個味道咧再淡身啲嘅，但係佢係好豐富嘅，同埋咧佢呢個咧可能係個 ring gauge 大啲啦，佢個煙量都好足嘅，同埋咧呢支咧食落去係唔會有太大嘅壓力啦，同埋再加上佢新出啊嘛，我不斷試之後，我發現佢算係呢排我食嘅年度限量版嚟講，淡身佢係好唔錯嘅，所以我就成日食啦。後呢一支 Partagas 嘅2020年度限量版咧，相信都唔使講啦，我真係成日食。我好似之前亦都推介過，我覺得都冇需要太多嘅解釋。簡單啲嚟講，佢就有嗰啲皮革豆、可可豆味、咖啡豆味，同埋再加上我係中意飲齋啡嘅人啊嘛，我覺得佢係完全超似喺度食緊支齋啡嘅雪茄咁樣咯。同埋咧，因為佢2020咧，你都知啦，淨係出咗一個年度限量版就係佢啦，所以我覺得咧佢成支咧係真係好正，可能佢真係好用心去製作呢支煙咧，我覺得到依家啦擺咗成4-5年咧，佢個味道更加純化咗，同埋咧個變化咧係越嚟越明顯啊！即係咧佢咧頭段嘅時候咧，你係好豆味啦，到中段咧就係啲皮革啊嗰啲味係衝擊，然之後咧佢煙量又大啦，同埋佢呢個味道咧又唔會話好淡咧。我通常咧係下晝或者夜晚先食呢支煙嘅，我覺得係好好食。呢個嘅詳細分析，我記得之前有介紹過嘅，大家可以睇翻之前啲片
年啦。咁今日一次過介紹咗咁多雪茄啦，咁你又中意食啲咩雪茄呢？有啲咩雪茄可以同我分享呢？就記得可以 comment 或者message 我同我分享啦。咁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祝大家有一個美好嘅2026，下次見，拜拜。